好近嘅酒店啫，冇錯。自己好似咩大旅遊咁樣。係啊，好新啦，但係好抵啦。係咯。你嗰時 book 幾錢啊？先嘛？90幾都唔夠一，係差唔多100蚊一日啦。依家係咧5點幾鐘，係。我哋第一次咧咁喺半夜咧，第一次喺半夜我俾大家睇，真係未天光，真係未天光㗎！依家出邊啊，出邊未天光㗎！依家第一次住酒店住到有咁嘅情況出現，係啊，係啊，我即刻要換酒店。係真係。半夜3更啊，5點幾就執好晒行李想走人嚟啦，未試過啊！真係4點幾5點。喂，佢仲好講喎，你4點幾發生事嘅時候，點解你1個鐘頭之後先要通知我哋要即刻 book 個第二間酒店，同埋好驚發生咩事喺度諗緊，大家傾緊啊，係咪先啊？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哇！你睇下C吧，一個人頂晒所有行李咯喎。一個人攞住2件行李，我哋嚟怡保咧都係睇下先帶2件大行李嘅。揾你翻去先。因為前邊啊，邊度 check in？唔喺呢度喂，前面白色嗰等咧，喺呢度喎。樓下冇停車場嘅喂。其實佢話後邊有停車場喎，不過唔緊要啦，我哋問下啦。咦係喎，有 hotel car 就 park 係呢一嘅喎。度啦，我哋今日原來後梯後邊有 hotel car park 嘅喂。我哋 check in 先。其實我哋住吉隆坡咧，搞到自己咧好似咧啲咩旅客咁樣。點解我哋需要攞咁多行李嘅咧？其實只不過好近嘅酒店啫，冇錯。自己好似咩大旅遊咁樣。This one。一入呢樣個地圖啊，帶你邊度食嘢？教咧就係食嘢，美食最多嘅。咁啊，唔係話好新啦，但係好抵啦。係咯。你嗰時 book 幾錢啊？先嘛90幾都唔夠一，係差唔多100蚊一日啦。算好抵㗎啦。係嘅。有冇敲暈你先嘛？有敲咗。你敲多2下。好啦，佢其實房係算係幾細，不過咧，我哋一個普通嘅住宿嚟講係夠㗎啦，係有個床，係啊，有個廁所，冇錯。最緊要佢價錢唔貴啊嘛。出邊望咩㗎？有冷氣啊咁樣啦，電視機幫你開埋。哦，望對面嘅。我望對面嘅。哦，去望卡帕嗰邊嘅。哦，佢冇景㗎啦呢度。係啦。嗰度係卡帕嚟嘅喎。係啊，望卡帕。同埋對面做樓喎，但係怡保呢啲小村莊係咁樣嘅。係啦。怡保小村莊係咁啊，同埋都幾乾淨啊。乾淨㗎啦。OK。我哋都係借宿一宵啫。冇錯啦，出嚟食好嘢嘅依家。依家係咧5點幾鐘，係。我哋第一次咧咁喺半夜咧，第一次喺半夜我俾大家睇，真係未天光，真係未天光㗎！依家出邊啊，出邊未天光㗎！依家出邊黑咪掹啊，見唔見到啊？仲係黑咪掹。依家半夜，頭先4點幾鐘咧，頭先4點幾鐘咧，黐線㗎！呢個房門咧就嘣嘣嘣嘣嘣嘣，係。足足嘣咗咧2次。係啊。跟住咧，而且好大力㗎，直情係想推開我哋房門咁啊！佢唔係細力，佢係嘣嘣嘣，係撞門嗰隻聲。撞門嘅聲。撞門嗰隻聲。係啊，我係淨係個心慌咗一下，因為咧即係我係聽到隔離有閂門聲啊，有人聲啊，咁但係突然間咧，佢好大咁樣撞我哋嘅門咯，定佢唔知撞呢個，佢係撞埋隔離周圍嘅。係啊。咁跟住咧，佢想衝入嗰隻撞門嗰隻聲。咁跟住咧就我同我師傅都跳醒咗啦。咁跟住咧就發生咩事啦？跟住咧就我覺得係唔正常嘅咯。係啦，我陣間我哋執晒行李先再講呢件事，因為我要投訴落 reception 先。好。呢個床鋪啊，非常之殘舊先嘛，係咪啊？係啦。佢床鋪非常之殘舊，之前間房又舊，但係你發生半夜3更喺度嘣嘣嘣，依家佢又唔肯負責任。我哋咧同嗰個 reception 講咧，佢就話好安全，佢話 check CCTV 睇咩事，跟住咧佢就唔肯 refund 就唔肯退，但係咧我哋好肯定嘣嘣嘣危險，同埋咧佢嘅先嘣嘣聲咧係嘣嘣嘣咧係要衝入嚟間房㗎，係咪先咁講啊？佢幾間房都係咁樣㗎，佢唔係嘣一間，
佢係幾恐怖同埋幾咩事啊？啲人點住啊呢？個明明係，如果你真係有個人企出邊，你應該有個影㗎嘛。我之前睇到 CCTV 個窿啊，嗰個防盜鏡啊，我都睇唔到有人影，睇唔到係。我都睇唔到影。我因為我坐咗喺度啊嘛，我望到啊嘛。係。跟住佢仲話冇問題喎，係咁樣。依家我叫到 reception 上嚟啊，叫親自同我哋解釋咩事啊。佢話唔，我話佢係安全啊嘛，佢冇問題啊嘛。咁你自己上嚟睇下啦，係咪先？佢哋話冇人冇事喎，係啊 check CCTV 喎，係咪先？你知唔知咧？我淨係咧呢一個鎖咧，我都好驚佢震啊！其實先係撞到震嗰只嚟㗎，你知唔知道係？你知唔知道係？我哋而家叫點樣解決？換房都唔係一個解決問題喎。佢就係好恐怖啊！呢間酒店咁樣係，即係大佬真係。我第一次，我生平第一次住酒店住到有咁嘅情況出現。係啊，係啊，真係我即刻要換酒店。係真係。半夜3更啊，5點幾就執好晒行李想走人嚟啦，你未試過啊！真係4點幾5點。喂，佢仲好講喎，你4點幾發生事嘅時候，點解你1個鐘頭之後先要通知我哋要即刻 book 個第二間酒店，同埋好驚發生咩事喺度諗緊，大家傾緊啊，係咪先啱啊？真係。我都喺度諗，喂，我哋兩個波喺度傾緊，究竟係咪真定假嘅？你自己喺度研究緊啊，大佬係咪先應該？係咪先啫？我又驚會繼續嘈。係咪先啫？又驚會再發生喎，係咪先啫？係啊。嗱，而家咧係6點幾鐘啊！依家6點幾鐘，咁咧頭先點解搞一輪咧？因為頭先就我直情有啲，我好大驚啦！我叫咗個 reception 咧，阿司馬影咗張相嚟嘅。我哋叫咗個 reception 咧，親自上嚟咧，有就真人咧。我講翻成件事俾你聽咩事先。大佬，我聽完嘣嘣嘣咁耐咧，跟住又冇人喺度咧，我超驚。跟住我叫阿司馬咧，同我一齊咧，就同呢件事。即係講一次，我覺得有啲後陣，即係將佢同佢一齊咧，就講一次俾嗰個人聽，咁俾個真人咧知道發生咩事，即係負責人。我覺得佢初時佢嗰個人敲門係細細聲嘅，跟住我同佢講，我話頭先你嘣門嗰個人咪出嚟，係嘣嘣嘣咁係撞門㗎，唔係敲門㗎。我話同你頭先咁樣細細地敲門係兩回事嚟㗎。我話你知唔知頭先幾恐怖啊？跟住我話我唔得㗎，我冇可能再住喺呢度。我一定要轉酒店。咁佢話佢係 reception，佢唔能夠handle 啦。佢嘅 understand 同埋佢會 check CCTV 啦。我哋 check 翻4點半至4點45分，肯定 100% 係有人bomb。咁跟住之後咧，佢叫我 WhatsApp 佢哋嘅 management。咁咧佢 management 冇睇冇聽，依家咁早，因為6點幾5點幾6點。咁咧就6點幾㗎嘛，6點幾好似係。咁咧我搞到我亂晒水，我成晚冇瞓過覺。咁跟住咧即係其實好驚，好嘅，點解會咁大力去撞我哋對門咧？想撞我哋。嗱，佢頭先咧有個啟示咧，就話曾經4點幾鐘咧，有一個飲醉酒嘅人咧喺 lobby。我話咁你如果飲醉個 lobby 衝咗上嚟嗰人，咁你個酒店都好唔 safe 喎。佢話佢冇 safe，佢話佢又冇衝上嚟，佢淨係喺個 lobby 度跟住就走咗。咁但係佢係 Indian 嚟嘅，咁跟住佢又否認佢走咗上嚟。咁問題就係咁點解有嘣嘣嘣？你都解釋唔到。我話如果你最後睇 CCTV 冇人咧，仲恐怖，咁點住啊？你傻㗎？依家都唔係錢問題啦。如果咁講係咪先啫？你refund嗰2晚都冇事，我就頭先要求 refund翻啦。因為我即刻第一時間已經 book 咗2間酒店啊，喺4點半至5點半呢段時間都驚得滯啊，大佬。咁跟住，但係問題你唔 refund都好啦，你唔 refund都好啦。你真係冇嘅話，我更加唔敢住啊！佢仲係調其他房俾我住㗎，先係咪先嘛？你咁敢住啊？你調其他房？夠膽住啦！你而家就嚟天光先敢講翻呢件事啊，大佬！頭先幾恐怖，4、5點我都唔敢重複再講多次啊！將呢件事，大佬啊，真係嗱，俾大家睇下個房嘅 layout呢度係點？呢度咧就係房，呢度我哋就住呢一間房，紅色點呢間212。咁你話先嘛，係咪先啫？佢話咧係 full booking 啊，成層都係住滿嘅喎。但係如果你正常嚟講，你好有人係敲錯門、撞錯門啦，你應該聽到腳步聲係咪？我哋完全係聽唔到腳步聲啊，係淨係咧聽到嘣嘣嘣，跟住咧又聽到隔離嘣嘣嘣，跟住就冇靜嘅聲。咁你話咁驚嘅時候，我點住？頭先我同你兩個喺度你眼望我眼喺度咧，大家喺度你眼望我眼咧，跟住喺度諗緊究竟呢事唔係大家係要即係大家都成50歲人啦，你唔會無端端講你成日搞笑噶嘛？跟住我大家頭先係咪真係咁？我即刻問翻佢，你聽唔聽到咩聲？我已經冇驚，我即刻坐喺床尾嗰度咧，望去嗰個防盜眼度咧，但我又見唔到個防盜眼度有影有成有人喎。最恐怖呢樣嘢喎，淨係聽到嘣嘣嘣，即係第2次翻轉頭嘣嘅時候咧，我又睇唔到防盜眼有人有嘢嘅喎，我淨係聽到嘣嘣嘣嘣嘣喎。咁你幾恐怖？佢個嘣係大力嘣嚟嘅喎，你知道冇？咁跟住咧，我即係會驚魂未定啊！你係唔敢再即係你思考緊究竟咩嘢事啊？你知唔知道係？咁跟住咧。所以點解花咗咁多時間？頭先佢段失憶喎，點解咁遲先 call 佢？咁我用10零20分鐘或者幾個字同我老婆喺度研究下究竟發生咩事，同埋咁。頭先聲喺邊度嚟嘅咧？咁我其實曾經有2、3個聽到係樓上呢個佛板咧，好似個
天花板就嘣兩三下咁聲，我哋聽過。有樓上好似有閂門聲咁樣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嘣我哋度門得太大力啦，佢連嗰個防盜嗰塊嘢啊，你講緊係冇咁問題，即係咧嗰塊嘢咧係已經咁樣，即係佢嘣到呢個嘢，你唔好，即係因為呢個咁樣噶嘛。你唔好開住先嘛，好驚嘅仲。嗱，正常嚟講我哋咁樣噶嘛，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嘅時候已經係咁樣啦，即係佢咧大力到咧呢一個嘢已經你吸翻成個先好大佬。近咗少少出嚟啦。係。你知唔知其實係佢即係嘣到門鎖都震鬆㗎？你知唔知頭先係咁樣？即係你諗下，成件事係即係我哋兩個加唔成100歲啊，大佬100歲喎，無端都會驚到咁喎，半夜冇瞓覺喎，跟住彈起身喎，大佬真係咁你估假嘅咩？呢件事係咪先咁講？都係轉唔到。轉唔到啊，大佬！同埋呢間酒店係啲舊，初時我哋都有信心舊都照住啦，冇問題嘅，即係呢啲嘢有乜所謂啫？但係你發生呢件事舊就轉唔到，大佬好驚喎，真係咁講，係咪先真係？係啊即係好似有人想衝入嚟咁咯，幾鬼驚！我去咗咁多年，20-30年旅行未試過第一次嘅，真係係啊，真係係咪先？而家睇下佢嘅解決方法。我幾驚佢講真，最後話 CT 冇人嘅，真係唔係講笑啫。就話你細心留意下咧，佢幅畫咧係唔係優美嘅？呢有啲畫，邊啲床頭啲畫係咁恐怖？你唔好再講得唔得？即係你諗下邊啲床頭啲畫係你睇好似黑白相咁憂心恐怖嘅森林相做床頭畫嘅，你諗下真係係，即係你諗下呢件事，即係你而家睇翻轉頭咩料啊大佬啊！即係佢啲擺設玩嘢啊！而家真係，跟住頭先你唔講我又唔覺嘅，講開睇翻我又真係覺嘅真係。你講我又唔覺喎，一睇翻咦點解你呢樣畫咁陰森嘅？係咯，嗰啲咁舊嘅，啲好似60年代嗰啲咁樣咧，係咪先？唔係因為其實真係好多年咗呢間酒店，唔係好多年。其實你睇我哋幾千差，其實你多年我哋都冇所謂。其實我哋照瞓，因為都係瞓個覺同埋去個洗手間嘅啫嘛。但係問題你而家咁係 unsafe 嘅感覺，你就住唔到啦嘛。咁就唔係講新同舊嘅問題啊嘛，係咪先咁講啊？淨覺得會俾人哋咧撞門入嚟嗰個感覺就好驚。頭先其實你知唔知頭先嘅感覺你係覺得佢會撞到入嚟嘅啫？係啊，真係嘅。你冇碌大隻眼啦！佢真係撞到入嚟嘅。我都好驚㗎嘛真係。先咪炒翻咧，其實咧我哋不嬲咧好安全㗎，已經有嚿咧防盜 safe 衝入嚟嘅咧嘅門塞鎖咧頂住道門，但係一直冇用咧，覺得因為覺得自己安全會發生呢件事啊嘛，所以從來冇用啦。跟住貼炒俾你睇，係有㗎，喺我個啡色袋裏邊啊，喺個電腦，你諗唔到會用呢個嘢㗎嘛，大佬啊！你諗住咁安全係咪先咁講？你就係呢個啦。你睇我真係有帶啲舊嘢出街去旅行㗎，大佬，我哋冇裝到落去啊！但真係要裝翻落去啊，好恐怖啊，真係！哇！你咁講笑先嘛？即係感覺做得安全翻晒，大佬，我都要裝翻啲舊嘢喺度啊！真係係咪先？真係係啊！我以前覺得呢個門係好單薄，你覺得佢頂唔順都有衝入嚟，佢真係會衝到入嚟喎！真係。買咗又冇攞出嚟用喎！真係其實住酒店真係要咁樣頂住，唔係講笑得。第一次 feel 到真係要，我唔係賣廣告，但係真嘅真係。即係你真係驚啊，大佬，係咪先？真係驚。你住酒店陌生酒店，你真係唔係咁樣咧？你真係驚有人衝入嚟嘅，真係係啊，係啊，真係。我哋驚魂未定啊！而家睇電視點樣發展落先。其實我未刷下洗面嘅，我話俾你聽。係恐怖。依家咧去到早上7:02啦，終於天光啦嚇！咁咧一個人都定翻啲。咁師媽你過嚟，我想問下你，依家定翻啲嘅時候咧，我哋頭先仔細分析咧，有機會啊！如果 CCTV 見到有人咧嚇，就係有機會幾條友翻嚟咧，就飲醉酒或者半夜3更咧，就有一個就喺樓上閂門，有一個就喺隔離閂門，而一個咧就誤會咗邊間房咧，就嘣個房入嚟。如果以理性分析就係咁樣，但係如果最後個 management 出咗翻嚟話冇人喎，咁咧呢單就懸疑事件啦，真係咁講，係啊真係。佢話講大概8點鐘咁就去 check CCTV。9點係。咁咧依家咧阿師媽咧亦都將揾咗嗰間咩公司啊？嗰個阿高達咧亦都即係應承咧話會調查呢件事，真人回覆嚟嘅，唔係電腦。咁亦都會打去呢個酒店睇下做唔做到 refund，或者了解下咩事。其實 refund 都唔緊要，因為其實唔係好貴啊，200蚊即係100蚊一晚嘅。問題係件事令人哋唔安心啊，點瞓覺咧？咁講，你睇下對面即係咁樣。咁嘅情況啦，對面係啲舊啲嘅屋啦，唔緊要啦，大都。咁咧其實即係似啲外勞屋咁樣嘅，但係好似酒店背脊定外勞屋咁嘅嘢。嗰邊都係一間酒店嚟。但係呢度係外勞屋嚟嘅，你睇到佢啲咧迴旋樓梯咧，即係嗰啲咧佢係外勞屋嗰啲嘢嚟嘅。係。你睇唔知睇唔睇到？睇到，係先咁講。咁咧就呢邊咧就係酒店嚟嘅，呢邊就另一間酒店嚟嘅。咁其實都冇問題，而係
你影響咗成個心情啊嘛，你冇得瞓覺，成個心情你冇得冷靜落嚟啊嘛，冇錯即係你唔可以喺呢間酒店裏面繼續喺度營運多2日啊嘛係，2 more days 啊嘛，係即係呢個最恐怖啊嘛。唔夠膽啊！你今晚你點瞓？即係你淨係有藍可兒嗰啲咁嘅嗰啲畫面出咗嚟嘅，你知道冇？係咯我而家帶阿師媽帶你出去嗱，即係我哋已經 pack 晒行李㗎啦，因為而家天光我哋先夠膽嘅。哦我而家拆咗個鐵鎖㗎啦，即係地下嗰個自己私人嘅，帶你出去睇個走廊嘅情況，師媽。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師媽就準備開門，咁啊先，呢度咧個廁所就真係有啲狀況好舊，不過我哋接受到啦呢個舊都，因為你先開門出去睇下個情況，你裝個頭出去睇咧。當其時咧，前往之後，大家幻想下，尋晚我哋冇可能會夠膽咁樣走出去咧，望下咩事啊！就算牛高馬大都，我都係匿埋喺入邊驚嘅。老實講呢單嘢，係嗰個 reception 上嚟嘅時候，佢好輕力敲門係㗎。佢輕嚟敲嘅啫。咁其實嗰個正常嘅，係咯係啊。其實我好想訪問下隔離左右咧，有冇聽到呢個暴龍嘅聲嘅？不過冇理由啦。係，我哋走啦。係唔講咁多啦，驚啊！拜拜。走先。係咯，真係要快啲走啊！你走做咩咁嘈嘅你？我唔知，只不過佢好憂慮同埋好驚係嘛？唔係啊，真係好擔心。頭先你冇理由咁大聲好撞門入嚟咁樣嘛。 OK 啊。係咯，我係哋漏夜，唔係漏夜，係晨早晨早啊逃離呢個酒店。真係好唔未試過第一次，掂喎第一次未試過第一次咁樣晨早逃離酒店，係啊，喺依家7點鐘，係啊。晨早逃離酒店係喂，咪？同埋講真，你如果遇到呢啲咁樣嘅時候咧，係咪應該即刻叫 management 去睇咧？係嘛？而唔係話講啊冇辦法啦，要8點鐘啊，等9佢點鐘喎。等佢去9點鐘起身嘅時候先嚟搞。嗱，呢度就係頭先我哋望到嘅背脊嗰個大廈。係啊，呢度我哋其實頭先個酒店房咧，就喺呢度嚟嘅啫，就係望住呢一邊嘅咁樣。係咁嘅情況嘅，就係呢度後就係後巷呢個位啦。咁其實你話呢度咧就唔恐怖嘅個環境，係問題尋晚咁樣嘈法咧係一定有事，冇理由會冇嘢嘅，即係咁講係咪先？但係而家我接受唔到佢話冇嘢啦，你明唔明啊？外牆望上去又唔覺得咁恐怖喎。其實佢唔係鬼嘅問題，係你尋晚咁真係半夜3更嘣門喎，大佬係嘣門嚟㗎，大佬唔係敲門係嘣門喎，係咪先？呢度個停車場啦，停車場有少少詭異嘅，咁但係都係滿車喎。佢聲稱頭先咧，我哋2樓嗰度咧係滿晒人住嘅，聲稱係咁樣，係咯。咁我唔知點解呢間酒店冇咁多人住嘅，係咪因為平咧？係咁樣，係咯，真係滿晒車喎，呢度又唔係呃你喎佢。佢話滿晒咯。係咯，咁樣係。先拖住一大一細咁樣走佬。快擺翻啲嘢翻嚟，佢真係好多人住過，又唔係呃你喎先嘛。係喎，係咯，又滿晒嘅喎。真係滿晒喎，車不停車場就咁嘅款嘅，就係咁嘅。其實 OK 嘅停車場都。其實我哋個酒店咧房，即係你頭先喺樓下望翻上嚟，你都唔覺得恐怖嘅，但喺入邊發生嘅嘢覺得恐怖咯。調整個心情嚟先。好唔安心嘅感覺。咁我真係咁講。其實天光咗之後咧，我就 OK 嘅，係因為天光咗嘛。係有陽光我又冇嘢喎，就算幾幽暗啊、幾靜嘅地方我都唔驚。但係頭先半夜3更4點幾咧，就真係會驚嘅。係喎。係頭先半夜3、4點幾嘅時真係，係啊。喺呢個真其實我。唔夠膽離開張床啊，當其時。當其時先係梗晒㗎，成個人咧僵咗，唔知咩事咯係咯。佢亦都唔作出反應。你知唔知嗰陣時咧，我唔敢開聲咧，話要即刻轉酒店，因為我驚我開聲咧，佢出邊會有更加大嘅動作咧，會有迴響或者咩咧。所以當其時我保持緘默嘅一段時間咧，你明唔明講咩？係。即係，但係我思考緊點樣處理呢件事嘅同一時間係咁樣。咁啊anyway 咧，第一次住酒店有呢個感覺。師媽第一次遇到熱靈異事件，因為咧，但係我人生之中我係第2次因為嘅咧。咧，我哋嗰個門咧係有條罅嘅即係個地下。你如果你個人係都睇唔到有人影嗰啲喺度，應該會有個人。你睇唔到有人影喺度，覺得睇唔到㗎。就係咯，係咁冇嘅喎。即係咩都冇嘅，純粹聽到嘣嘣，而且個衫係嘣㗎，佢係嘣門嚟㗎，佢唔係咩，佢係要撞門入嚟嗰只嚟㗎。係啦。咁你唯一合理解釋就真係有人衝入嚟想入嚟食飯，唔係，sorry，入嚟食飯。入嚟住咯，即係咁講。當其時咧，我哋係住呢一間房，呢間房就係我哋住嗰間房嚟。
即係呢一間就我哋住香港，我哋2樓嘛呢度。係。你其實就望正呢個迴旋樓梯嗰度噶嘛。佢仲有條橋波過嚟喎，你睇。因為係兩間酒店嚟嘅喎。係即係同一個 owner 嘅應該兩間酒店啊。哇！佢咁搞笑，整咗條橋嗰度嘅喂，係喎話時話喂，佢有條橋咁樣駁通咗嘅喂，兩間酒店咁樣喎。即係其實佢係兩間酒店都係同一個 owner 咯，係啊咁樣係啊。咁啊，天光冇事㗎。係啊，人定勝天。可能陽氣好重啊！我哋食早餐先。如果唔係發生呢件事，你唔會咁早起身㗎。係啊。你要多謝發生咗呢件事咧，係咯。所以我哋咁早起身咧，即係食早餐。如果唔係你就瞓緊覺。神運咁樣。係啦，你完全冇一個攰嘅心態想去瞓覺咧，好早晨咁樣感覺。好啦，我哋去揾朋友啦。好啦，食嘢啦。灰色嗰棟大廈十字街咧。哦。十字街離呢度好近嘅啫。嗰個好似叫八角樓啊，嗰度係咯。是嘛？係。經過尋晚冇瞓覺咧，今日瞓翻少少一陣之後咧，翻嚟晏晝休息咧，係啊。簡直好緊要。係你想同佢講，我想同大家講咧，係。件事終於又好快地塵埃落定喎。咁我 WhatsApp 咗嗰個酒店咁耐啦，佢就完全避開唔覆我發生咩事。我想知道一個問題就究竟係有人定冇人敲門啊？係。咁其實知咗都驚嘅，唔知又唔知嘅好處啦。係。知咗嘅時候，佢同你講話先話，喂，數呢個阿 Sir 真係冇人喎。啊！咁嗰啲 WhatsApp 咁多件事係咩事嘅先？因為我哋再翻去個酒店就話，喂，你睇 CCTV 未？但係佢竟然咧就同我哋當其時11點幾，佢話講未啊，睇 CCTV 嗰個人未嚟啊。咁佢話11點話要睇啦，咁但係其實依家都已經夜晚6點幾啦，佢都唔覆啦咁樣。係咯係咯。咁跟住第二件事嘅就係好在嗰個咩 Agoda 咧就Agoda 咧就已經回覆咗你就會 refund 啦，係咪？係啦係啦。就 refund 翻其中2日係咪？冇錯。即係 balance 嗰2晚咧，都會分俾我哋。就210蚊啊！係啦，210幾蚊。跟住佢仲話講係個酒店同意嘅喎。咁所以咧，我覺得責任就唔喺個酒店嘅今次呢件事。責任就喺嗰個第7空間嗰度嘅啫。我覺得，即係咪其實件事2個懸疑點嘅3個啦，我但係最尾結論就係第一，真係有醉酒佬嘅分別喺唔同嘅印度人聽到印度小聲啊，就翻嚟就喺唔同嘅屋企翻嚟，其中一個飲醉咗就係咁亂咁撞門啦。呢個又係最合理嘅科學解釋啦。第二咧就係唔知咩事，應該有人冇人氣嘅情況之下，跟住就係砰撞門啦，就驚啦。半夜3更4點幾。第三咧就係點解如果真係正式有人開錯門，咁酒店好簡單就答你，即係話喂，咁係有影到條友開錯門啫喎。咁咁唔關我哋酒店事喎。咁你要走你自己提早走咗，關咩事啊？咁但係佢肯褪錢俾你喎。咁點解無端端只不過有人開錯門，佢肯褪錢俾你咧？嗱呢個又驚啦咁樣。所以其實咧，大家究竟最後咩答案咩咧？大家要估估啦，真係咁搞法，真係咁樣。即係其實會唔會即係酒店自己都心有鬼啊？哎呀，算啦，都唔係第一單㗎啦。唉，佢又出嚟搞事咁，跟住嚇走咗佢，跟住話算啦，賠俾佢啦咁樣。即係講可能性喎。好驚。係，只能夠講我哋唔好深究啦。唔係，佢寧願唔好再覆我。佢同我講真係冇人嘅時候，我仲驚，即係咁樣。諗起都有啲驚。知嘛？突然間瞓醒準備落去食飯，諗到仲有多個可能性。有咩咧？就係佢嘅 CCTV 從來都係壞咗嘅，影唔到嘅。跟住咧，佢就冇 update，又冇整翻 CCTV。咁佢為咗咁嘅時候，佢又唔知點答你咧。咁就咁全部都係雪花。雪花嘅有精緻㗎嘛，算啦咁啊，賠翻俾你啦咁樣。不過講到尾，嗰呢間酒店都算係負責任，即係講真，佢咁樣我等陣睇翻出嚟，佢未必煲翻出去㗎嘛。咁我又盛讚佢呢方面嘅，咁就真係。咁都算係有責任心嘅酒店啦。即係正所謂證明咗佢呢間酒店係有責任心嘅酒店啦。咁姑勿論嗰件事係因為佢而起定唔係因為佢而起咧？其實因佢而起機會比較低，因為有嘟又唔關佢事。咁人哋開錯門又唔關佢事，咁唯一一樣嘢就係咧，佢話4點幾曾經有個醉酒佬咧入過去個 lobby 度嘅，除非個4點幾醉酒 lobby 走上嚟，就推門搞陣走咗去，咁嗰個就關佢事啦。咁除此之外其實冇咩關佢事嘅，咁所以酒店責任唔多啦，咁樣係啦咁。但係 CCTV 影唔到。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